做咩啫？你好驚見人咩？我唔需要驚見人。你係咪好驚見人啊？勾人老公啊嘛！我係驚你勾人老公啊嘛！我冇黐線喎，黐線嗰個係佢咋，你小心啲啊！你明知人哋有謝夫你就話咁樣講嘢，你做咩成日同我以前嗰個姐夫喺度咁樣 WhatsApp 啊？乜嘢啊？咩嘢啊？以前咩啊？你唔使同我講咁多嘢啦，有嘢冇嘢心照啦，講就講得啱噶啦，講就講得甩噶啦。你以為你哋講得甩咩？好似而家成家人啊，都話我個女勾佬，話我女對你唔住啊！點解未見過人做小三做得咁點解 cheap，叫媽過嚟啊？又未見過人玩女人玩得咁 cheap，自己玩女人啊屈老婆勾佬啊，哇真係幾搞笑！做人就係咁做咁多，唔好屈人，唔好行你笨人。你當初認咗佢，我就唔使上嚟揾你啦，劉德威。我都話噶啦，唔使理佢喎。冇嘢定未有嘢，你心照啦。我都勁啊！依家玩佢好平常啫嘛，玩10個8個都唔緊要。係啊。有乜所謂啫？我驚你啦，我驚咩啫？係咪先？梗係唔驚啦，玩女人都唔驚咯。玩10個8個。